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今日我哋由最短嘅路線上釣魚翁啊，由日出康城行上去1個小時就到頂，2個鐘頭就搞掂。咁釣魚翁呢屬於西貢3尖之一啦，高度只係344米，一啲都唔高，攀爬亦都唔算好難。咁但係風景呢就好靚嘅，絕對係 CP 值爆燈嘅路線啊！咁我今日嘅路線呢，好簡單直接嘅，就喺駿盈隔籬呢，直接上去釣魚翁，跟住又落返清水灣道啦，全程只係3.7公里啫。留意下我用藍色圈圈住咗嗰度，一陣會講下係咩嚟嘅。咁我哋呢，搭港鐵去到日出康城站嘅 C1 出口啦，上到地面嗰層出去之後呢，左轉，咁向前行一段仔路呢，我哋就右轉過馬路啦。呢度嘅紅綠燈係好智能嘅，係2個實 Q 哥哥嚟嘅。咁繼續向住呢個方向行啦，跟住見到日出康城唯一一間惠康之後呢，就要轉左噶啦。呢條路一直行到尾，咁就係呢個路口啦，記得左轉。咁前面呢，少少就見到惠康噶啦。咁我哋跟住呢個方向呢，一直行到尾。咁行咗150米之後呢，就嚟到呢度呢，咁啊跟住去右轉啦。咁呢度都係一條路嘅啫，我哋繼續跟住去。咁我哋呢喺呢個位轉入首都呢，跟住前面呢會有個扶手電梯出返去嘅，行到最盡就見到噶啦。咁我哋搭扶手電梯落返地面呢，跟住就準備過呢個環保大道啦。咁前面呢有條行人隧道可以落去嘅，咁我哋穿過行人隧道呢，就過去駿盈嗰邊。咁啊出咗隧道之後呢，一路向前行啦。咁呢條就石角路啦，左手邊嘅樓盤就係駿盈啦。我哋要喺駿盈2期隔籬嗰條路行入去。咁喺度過馬路呢，就小心啲啦，啲車呢都開得幾快嘅。咁我哋係沿住呢條小路呢，行160米左右。咁行到盡頭呢，就有一條橋嘅。咁過咗橋之後呢，就有個維修斜坡嘅樓梯，一直上去就啱噶啦。咁但係行到嚟呢度呢，就發覺條樓梯呢就唔見咗嘅。咁個樓梯就俾個地盤圍封住。咁原來呢度呢，做緊斜坡鞏固工程啦，入唔到去樓梯嗰度。咁好明顯呢 Max 呢就行山中大伏啦。而家山徑嘅入口呢，要6月30號先解封。我勸你早點歸去，你說你不想歸去，只叫我抱着你。Few moments later， 不要問我從哪裡來。咁幾經辛苦呢 Max 呢就終於嚟到呢條樓梯度啦。唔好問我點樣行呢個山，要問下你自己有幾想行呢個山。講笑咋，唔好學啊！等到7月之後先再行呢條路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一路跟住呢條樓梯行呢，大概要爬升80米左右。咁樓梯呢一段呢，就係今日體力上最辛苦嗰一段。咁上到頂之後呢，左轉呢，前面仲有樓梯可以繼續上去嘅。咁樓梯完咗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行啲比較崎嶇少少嘅山路啦。咁呢度附近啲路呢，都有少少斜嘅，咁啊有條繩喺度嘅。咁條繩呢，扶下就 OK 啦，就千祈唔好成個人嘅重量壓晒落去啦。咁係頭先嗰一段仔有啲難度啫，咁之後呢，都係呢啲山路嚟嘅。咁啲山路呢，係清晰可見嘅，咁條路都算好行嘅，不過就千祈唔好落完雨之後行呢啲路啦。如果地下濕咗嘅話呢，呢啲路應該都有啲難行嘅。咁呢度呢，地圖上顯示呢，就得一條路嘅啫，咁但係呢，行下行下呢，又會覺得好似有啲岔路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呢條路呢係唔建議啲唔識睇地圖嘅人嚟跟住行嘅。我嘅意思係呢，行山呢一定要識睇地圖嘅。不過有啲政府嘅山徑啊、家樂徑嗰啲呢，你唔識睇呢，其實都冇乜事。但呢條路呢就唔係嘅，你唔識睇呢，可能可以好大鑊噶。咁始終呢條路呢係啲冷門啲嘅非正式嘅山徑嚟嘅，人影都唔多一個，好難俾你問路嘅。啲絲帶呢唔知係俾人拆咗定咩，好似唔係好過眼。咁你睇到呢路面呢，其實都幾清晰、幾明顯、幾闊嘅。咁但係呢，有啲位呢都係會窄啲，同埋有時有啲分岔路呢，唔知去邊度嘅。咁你一定要識睇地圖啦，咁啊知道個方向行得啱唔啱。咁而且呢度附近呢，咩設施都冇嘅，你想報警揾人求救呢，都好難同人講你而家喺邊度啊。咁行咗9個字捷徑之後呢，我哋終於嚟到釣魚翁郊遊徑啦。咁出到嚟郊遊徑呢，就轉左啦。我哋係向住5塊田嘅方向行嘅。當你一心諗住有啲市正啲嘅郊遊徑行下嘅時候呢，其實好景不長，我哋只係行82米左右嘅啫。咁留意下個路嘅右手邊呢，有一條小路嘅。
咁我哋去行呢條小路啦。呢條小路呢係入口隱蔽啲啫，後尾呢就越行越清晰噶啦。咁今日行釣魚翁呢條路線呢，真係絕大部分時間呢都係啲樹蔭下面行啊，一啲風景都冇。咁好在條路線呢都幾易行。咁見到維基百科講呢，原來釣魚翁個名點嚟呢？就係因為佢好似啲普通翠鳥啊。講句三形尖削，好似啲雀仔嗰個嘴咁樣啊。等阿 Max 呢，以前仲以為呢釣魚翁係講緊啲咩釣魚嘅老人家添。咁我哋跟住條小路呢，行200零米左右呢，就可以去返條大路嗰度啦。咁左手邊嗰條路呢，就係去廟仔墩嘅最傳統上釣魚翁嘅嗰條路。咁右邊當然就係我哋今日嘅目標啦，去釣魚翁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好近個目標噶啦，只係200零米嘅啫。咁我哋出返大路之後呢，當然就遇到好多人啦。大家排住隊上山啊，咁條路呢，就開始有少少難行啦。所謂難行呢，其實主要就係啲梯級呢比較大級啲啦，同埋個斜度呢比較斜啲啦。而家，但係呢，路面呢都仲係好實淨嘅，即係唔係嗰啲浮沙碎石路啊。呢啲路面呢比較實淨啲，主要都係石同埋泥啦。咁其實就唔難行嘅，係有時要用手扶一扶啫，其實冇乜嘢嘅，唔用手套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唔係成日行開呢啲嘅話呢，可能會覺得有啲麻煩嘅。咁我哋身後面嘅景色呢都好壯麗嘅，可以望到將軍澳啊、康城一帶。咁而家畫面呢個呢，就係廟仔墩啦，畫面最右邊就係五塊田嗰度啦。咁喺上山嘅時候呢，我哋見到呢個爸爸呢好犀利咁樣，一手抽住個仔，一手行上嚟。咁喺佢哋停低休息嘅時候，我都唔好阻住條路啦，快快脆上埋釣魚翁先。咁呢，行釣魚翁呢啲熱門路線呢，都預咗好多人噶啦。上山落山嘅路段呢，都好窄嘅，通常都係一個人行嘅啫。行得快嘅師兄師姐呢，記得體諒下啲行得慢嘅。行得慢嘅，如果可以嘅，企埋一邊俾人過一過都好嘅。行山安全係最緊要嘅，而且釣魚翁呢邊呢，睇落去兩邊都係懸崖嚟嘅。安全至上啊！由上個路口到呢度呢，其實都係10分鐘到呢，我哋已經嚟到釣魚翁嘅山頂啦。上到嚟西貢三尖之一嘅釣魚翁，景色真係非常壯麗啊！等我轉個圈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頭先嘅爸爸同仔仔呢，都上到嚟標高柱呢度啦。等我行去另一邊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呢條片呢，其實係20年11月嘅時候拍攝嘅。咁嗰時呢，就秋天啦。咁嗰日天氣都唔係好好啦，只係有啲灰灰地咁樣。不過上到嚟釣魚翁呢，都風景都唔錯嘅。咁山頂呢度呢，都幾大風嘅，咁啊記得着多件風褸啦，唔好吹親啦。咁呢邊呢就向東南嘅，而家望住就清水灣嗰邊啦。咁再過啲呢，就係嗰個堆填區啦，同埋將軍澳工業區嗰邊。咁睇完風景，影完相呢，我哋就沿住呢邊呢落山啦。咁呢度啲梯級呢係比較大級啲嘅，咁啊記得慢慢嚟，因為落山係難過上山嘅。咁行下呢，仲見到一家大細嘅外國朋友喺度爬山添。人仔細細，手腳冇我哋咁長，但一樣都冇怯場嘅。釣魚翁完全難唔到佢哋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落山啦。其實主要呢都係近山頂嗰度呢啲石級先比較大嘅。落嚟之後呢，其實啲石級就細咗好多嘅，係會越行越輕鬆嘅。咁喺呢啲落山嘅位呢，如果你識用行山杖嘅話呢，其實都幫到你好多嘅。你將支行山杖呢伸到最長，然後呢就督住下面嗰級石級呢，咁其實呢你個人就會比較平衡啲。我哋落山呢段路呢係釣魚翁嘅南脊啦，感覺上呢啲浮沙碎石呢係比頭先上嚟嗰條路呢多好多，所以落腳嘅時候呢睇清楚啲，真係唔好踩落啲碎石度，要踩落啲泥度同埋啲一大塊嘅石度咯。
睇完風景繼續落山啦，跟住就發覺呢條路呢越行越闊喎。以前行山呢，其實都冇咁理咁多嘅，見到有路就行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唔會啦，路係人行出嚟嘅。如果你行埋側邊嘅路度，踩死晒嗰度啲草，咁條路咪越行越闊咯。所以呢，最好呢，大家都行正路嘅中間，減少對大自然對啲草嘅傷害。落山嘅呢一段路呢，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嘢好講。我個人嚟講呢，就行得幾順嘅。咁落山嚟講呢，通常我會坐低個重心啦，順住個勢行落去，但係又唔係跑嗰隻咯。咁我喺山頂度呢，落嚟呢度呢，大概用咗20零分鐘度呢，就嚟到呢個四通八達嘅路口啦。咁我哋喺度轉左呢，向呢個清水灣道嘅方向行啦。咁由呢度開始計呢，大概20分鐘度呢，亦都可以去到清水灣道噶啦。咁呢段路呢，係相當好行嘅，係啲鋪好晒嘅樓梯級啦，好清晰，唔使用路，唔使睇地圖嘅，一路跟住行就 OK 啦。係喎，有樣好重要嘅嘢唔記得講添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撳埋隔籬個鐘仔，選擇全部，咁我下次出片嘅時候你就可以收到通知噶啦。你仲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。咁跟住條路呢，落到去清水灣道之後呢，就可以搭巴士走啦。咁有巴士91呢，就去鑽石山嘅。你可以搭啲專線小巴呢，去觀塘或者係將軍澳啊、寶林嗰邊。咁如果嫌太短呢，意猶未盡呢，想行多啲山呢，你仲可以行埋去龍蝦灣郊遊徑嘅。我遲啲會出片講，敬請期待啊！咁我今日介紹就到呢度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